你叫做咩名？我名係 Nini，今年幾多歲？我今年係46歲，結咗婚未？結咗啦。自己有冇小朋友啊？有啊，有2個女啊。兩個女幾多歲啊？一個女係15歲，同埋4歲。好。咁啊，之前喺邊度做嘢？我之前喺香港做嘢6年。6年係咪一個老闆啊？係。6年我做係一個老闆。喺邊度㗎？香港邊度？係邊數位？老闆嗰度有咩人啊？有先生太太同埋一個仔。個仔幾多歲啊？一個仔係5歲。好。OK。咁啊，嗰度有冇狗㗎？有細嗰啲一個狗。有一隻狗仔。OK，好。咁你識唔識煮餸？我識煮飯。識煮啲咩餸？炒菜、煎蛋，跟住有煲湯嗰啲。蒸魚啊嗰啲識唔識啊？蒸魚啊。蒸魚、蒸肉餅啊嗰啲。係。OK，好。咁你食唔食豬肉？我唔食豬肉，但係我識煮豬肉。好。咁啊嗱，嚟香港照顧 BB 得唔得啊？好得。照顧小朋友 O 唔 OK？ OK。照顧公公婆婆嗰啲有冇問題？冇問題。OK，好啦，咁唔該晒，拜拜。唔該晒。拜拜。拜拜。拜拜，多謝。